今日嚟呢度做乜嘢？博樂林家話俾你知啦。係點解我嚟拍呢？呢位邊個啊 ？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Lana。點解今日你要拍嘢嘅？今日咧我就係要拍自在生活嘅訪問啦，係啦。所以我今日去嘅助走啦，所以咧拍接翻細件嘢咧，我就陣間咧播啲翻細俾你睇啦。See you。See you。而家織緊機嗰個時候咧，而 Lana 咧要準備啲織緊嘢啦。Lana 而家身體點樣啊？幾好啊！咁我就交俾阿助手去做其他嘢啦。好，助手加油！耶！係，我而家佢哋拍緊嘢啦。咁我而家做緊咩？我身為助手就幫佢哋買嘢飲咯。嗱，而家我買咗啲嘢飲啦，我而家翻去啦。睇下 Lana 拍嘢嗰時候，我就孭佢咁多啲行李啦。睇下呢個女主角幾輕鬆，我個燈菇焗死啦。好 cut， 好可以行翻去啦。好，跟住企呢度，係啦。今日拍成啲啊 Lana， 我覺得比想象中快啊！有邊一 part 係好滿意㗎？其實最滿意嗰 part 咧就係訪問嗰 part 啦，同埋唱歌嗰 part。係。咁形容下Simon呢個助手個表現點樣啊？好叻啊！呢個助手，佢雖然係第一次做我助手啦，佢都係第一次去即係做我助手啦，去幫我去執下啲頭髮啦，去到係水俾我飲啦，去買嘢飲俾我飲啦，跟住好叻仔。唔可以咁講啦，嗱，你都好叻啦，今日你完得咁快，咁將來你做歌手，我會揾Simon做你助手㗎。當然可以啦。真係唔介意？唔介意咧，梗係你知道我要啲咩嘛？好啦，咁嗱，希望大家出街嗰陣記得支持Lana同埋自由自在啊！Thank you。拜拜。拜拜。喜歡呢條影片嘅話，記得讚好、分享同埋訂閱呢條頻道，仲要記得撳埋個鐘仔啊！下次有新片推出時就會優先睇到㗎。拜拜。